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仲有幾日就到情人節啦，咁所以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一款好簡單嘅曲奇，就係呢個美式軟曲奇。咁佢食落去咧就係外脆內軟噶啦，有少少煙煙韌韌嘅口感嘅。咁而且咧你可以見到裏面係有好多嘅朱古力粒啦。咁呢個曲奇嘅做法係好簡單嘅啫，而且所有材料咧都係可以喺超級市場買到嘅。咁如果未準備嘅朋友咧，睇完呢條片之後就可以即刻落去買材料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大概可以整到15塊細細塊嘅曲奇嘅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牛油先，咁就可以將個牛油咧放去個煲嗰度，用中細火慢慢煮佢。咁煮溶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攪一攪佢。咁煮多大概1至2分鐘咧，你就會見到個牛油開始焦黃，同埋聞到有啲焦糖嘅香味噶啦。煮到個牛油底部有少少淺啡色咧，同埋你聞到有少少堅果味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拎起佢，然後倒落個碗嗰度咧攤凍。咁煮一煮呢個牛油咧，就可以增加曲奇嘅香味啦。唔單止有牛油味，而且仲有少少焦糖嘅味道噶。咁喺個牛油攤凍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個朱古力粒啦。咁就可以將個朱古力咧切碎。咁但係咧唔需要將個朱古力切得太碎嘅。咁大大粒咁樣咧搣開先至會見到有朱古力漿流出嚟噶。咁大概咧切到去手指尾指甲咁大就差唔多噶啦，唔好太細塊。咁今次咧我就揀咗用黑朱古力啦，因為一陣個曲奇麵團咧都會加唔少糖嘅，咁食落去就會比較甜啦。咁揀翻黑朱古力咧，等佢有多少少苦味同埋濃啲嘅朱古力味咧，食落去就會平衡啲啦。咁等到個牛油攤凍咗少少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糖加落去啦。咁今次用嘅糖咧就有2款嘅。咁首先就係呢個啡糖啦。咁啡糖嘅作用咧就係令到個曲奇有啲軟身啲啦，同埋煙韌啲嘅口感嘅。而白糖咧就係令到個曲奇有啲脆身嘅效果啦。咁所以咧將呢2種糖溝落去個曲奇麵團咧，就可以令到個曲奇食落去軟身之餘咧，又有少少脆嘅口感。咁再加少少鹽調一調味啦，等個曲奇除咗有甜味之外咧，食落去仲有少少鹹鹹地咁樣，咁就冇咁流啦。撈勻晒佢，然後就可以加大概1/4茶匙嘅雲呢拿香油落去啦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都可以唔落嘅，但係加咗就會有種雲呢拿嘅香味啦。攪勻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一隻雞蛋都打落去啦，再撈勻佢。大概咧撈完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係一個結結地嘅狀態嘅，就好似咁樣。好，咁下一步咧就可以將粉類都加埋落去啦。咁首先加嘅咧就係呢個拋打粉啦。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啦，我今次加嘅係拋打粉，唔係梳打粉啦。因為如果同等份量嘅梳打粉咧，你咁樣加落去食落去個曲奇就會好苦噶啦。咁所以我今次加嘅咧就係拋打粉1茶匙嘅，然後再將中筋麵粉都加埋落去啦。咁加完落去之後咧，就可以撈勻佢啦。咁就慢慢撈就可以噶啦，因為如果攪得太勁嘅話咧，個曲奇麵團就會起筋，咁個曲奇食落去就會好硬啦。咁略略撈勻晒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啱啱切好咗嘅朱古力粒都加埋落去，撈勻佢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嘅曲奇麵團咧就搞掂噶啦。之後就可以喺焗盤上面咧鋪張牛油紙上去啦，再將曲奇麵團畢上去。咁大概就係1湯匙1隻曲奇啦。咁呢一嚿嘢咧，我係喺 IKEA 買嘅。咁佢好搞笑，中間係通窿咁樣啦，但係都唔影響使用嘅。咁記得麵團與麵團之間咧就要留翻啲空位俾佢，因為佢一陣咧就會融化啦，然之後變大塊啲嘅。咁最後咧就可以喺個曲奇麵團加少少海鹽上去啦。咁等佢食落去有少少鹹鹹甜甜咁樣，會得意好多嘅。好，咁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預熱焗爐190度，將個曲奇放入去焗8分鐘。咁焗嘅時候咧，你已經會聞到好香嘅牛油味啦。咁焗到佢邊位咧有少少金黃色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整好咗嘅曲奇咧，就可以將佢放上去個架嗰度攤凍啦。咁攤到暖暖地之後就可以食噶啦。咁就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準備整一個特大嘅曲奇。咁就係大概拳頭咁大嘅麵團啦，然後壓扁少少，再放啲朱古力粒上去，搞掂，咁就可以拎去焗啦。焗曲皮呢個畫面真係好療癒，所以我決定拍多次俾大家睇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啱啱出爐嘅曲奇咧，佢係好腍好軟身噶。咁同頭先正常 size 嘅相比咧，大概1倍左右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今次呢個美式軟曲奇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個邊位金黃色，而中間個心咧係比較淺色嘅。咬落去之後咧，你可以食到中間個心係比較軟身啦，同埋煙煙韌韌，而個邊位咧係脆嘅。咁同埋因為我落咗好多朱古力啦，所以每一啖咧都可以食到半溶嘅朱古力。咁所以大家攤凍完之後咧，就可以焗一焗熱少少啦，大概熱翻1至2分鐘咁就 OK 噶啦。咁等佢熱少少之後搣開嚟食咧，咁個朱古力係半溶狀態咧，咁就係最好味啦。
另外，如果大家想將個曲奇送俾朋友又或者情人嘅話呢，咁就可以包靚啲啦。咁你可以揾啲透明袋仔，咁基本上烘焙店啊，又或者你去12蚊店都可以揾到啲靚嘅袋仔嘅。咁包好之後呢，就可以貼個貼紙，又或者綁條繩啦。咁包得靚靚地呢，就可以送俾人啦。話說咧，我已經想拍呢一個食譜好耐啦，但係試咗好多次都覺得唔夠好味。咁今次呢個咧，算係我覺得幾成功嘅版本。咁大家咧就可以整嚟試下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呢個分享。如果整出呢個美式曲奇嘅話咧，歡迎 send 相俾我，又或者 tag 翻我，等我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快啲 send 俾我啦！咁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撳埋訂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啦。最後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！冇情人嘅話咧，都可以整曲奇食嘅，又或者整俾屋企人啊、朋友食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